大家好，歡迎你哋咧參加賽馬會幸福跨代口琴樂呢個咁有意義嘅活動。我係莊志強眼科專科醫生。今日咧，我仲同大家咧分享一啲關於老年常見嘅眼病嘅健康資訊。咁咧，老年嘅眼病咧，最普遍咧就係白內障。白內障咧，你可以當係咧，好似我哋相機嘅鏡頭咁樣，將啲光咧傳入去眼睛。咁你如果睇呢個圖，你見到咧，呢個係叫做晶體。咁當呢個晶體咧係混濁咗嘅時候咧，睇嘢就當然啦，阻擋咗睇嘢就矇咗啦。咁病人有啲咩病徵咧？佢睇嘢覺得視力模糊啦，可能會怕光啦，可能咧睇嘢好似經過一陣霧咁樣睇嘢啊，或者甚至咧有啲病人咧個度數咧突然間個近視啊、散光度數好多年都冇變啦但係咧最近嗰幾年就有好多嘅變化喎。咁呢啲咧都係一個好普遍嘅病徵。咁白內障咧就相對咧係好容易治療嘅。雖然咧食藥滴藥水係冇幫助，但係咧白內障手術咧就可以將個我哋混濁咗嘅晶體咧係換咗佢。咁咧就個傷口係好細。做咗白內障換咗人工晶體咧，都可以睇翻清楚晒。咁呢個係相對唔係太複雜嘅手術。咁咧就白內障咧，亦都係全世界各種各類嘅手術裏邊咧做得最多嘅手術。嗱，第二較為普遍嘅眼病咧，就係青光眼。青光眼其實係影響我哋眼睛邊個部分啊？其實咧係影響我哋眼睛嘅視神經。視神經咧，你就當佢好似一件電器，佢嗰條電線咁樣，咁咧即係話咧，佢係愛嚟做傳導嘅作用嘅。咁你知道咧，如果個電器個電線壞咗，就算個電器係好靚都好啦，其實咧都喐唔到㗎。咁一樣啦，眼睛佢嘅視神經如果受到破壞，就算你個眼球本身係好好，啲傳導有問題咧，其實咧都係睇唔到嘢，因為我哋咧眼睛睇到嘅信息咧係要入我哋嘅腦裏邊咧，先能夠知道係睇緊嘅係啲咩嘢嘅。咁嗱，有啲咩人咧係容易啲會有青光眼咧？最普遍咧就係有時家族裏邊有呢個遺傳歷史即係話你直係家屬有青光眼嘅話咧，你自己機會就大咗啦。咁另外咧糖尿病人啦。或者係譬如話有啲病人係長期用緊一啲類固醇嘅，都係容易啲有青光眼嘅。咁但係咧，最大部分嘅青光眼病人咧，好多時都係無緣無故咁樣。咁佢青光眼有啲咩病徵咧？青光眼其實咧喺早期或者喺中期咧，其實大部分病人咧都係冇病徵嘅，到後期咧個病人咧就會覺得睇嘢矇啊，周邊嘅嘢差唔多睇唔到啊，咁通常去到呢啲階段咧已經係好後期嘅時候嘅情況，咁所以咧因為青光眼咧喺早期、中期咧都係冇病徵，所以咧反而咧好多時係要檢查眼睛嘅時候咧將佢驗出嚟嘅。咁通常咧我哋喺懷疑一個病人嘅青光眼有冇青光眼咧，我哋會量度佢嘅眼壓啦，睇下眼壓有冇高啊。或者有啲類別嘅病人佢眼壓本身係唔高而青光眼都有嘅。咁另外咧就會睇下佢嘅視野啊，檢查佢嘅視神經嘅樣子啊。同埋咧睇下佢神經佢個視神經周邊嘅纖維有冇薄咗啊。咁幾方面咧加埋去做診斷嘅。青光眼嘅病人咧，好多時嘅治療咧都係滴藥水嘅啫。95% 嘅青光眼病人咧，只要用咗滴住啱嘅藥水咧，其實青光眼都係受控嘅。有5% 到嘅病人咧，可能係比較困難治療嘅，有時佢要做激光啊，或者係做呢個青光眼手術都有嘅。咁同大家頭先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呢啲慢性嘅青光眼。咁但係咧，青光眼亦都有急性嘅青光眼。急性青光眼咧會點咧？隻眼會痛啦、矇晒啦、頭痛啦、作嘔嗰啲屬於係較為少啲發生嘅。咁當然呢一啲情況咧，大部分病人咧已經會去咗急症室啊，或者即刻睇醫生㗎啦咁樣。
咁第三方面咧，就同大家講下老年性黃斑退化。咁呢個係黃斑病裏邊咧最普遍嘅眼病。黃斑病老年性黃斑退化咧，其實係講緊邊度咧？就係講緊我哋嘅眼睛嘅黃斑。黃斑係我哋視網膜嘅中心，等於咧好似相機裏邊嘅菲林一樣。咁老年性黃斑退化咧，概括咁分開咧，就可以分開乾性同埋濕性。咁乾性咧，通常一啲早期退化，通常影響視力比較少嘅。但係如果濕性嘅黃斑退化咧，就會有黃斑出血啊、黃斑滲漏啊、積水嘅情況，睇嘢就會蒙咗。睇嘢可能會有變形啊，可能你見到啲直線點解有攣弓咧？咁呢個咧好多時係黃斑病嘅病徵。咁如果有濕性黃斑病變咧，好多時咧，現在第一線嘅治療咧，通常係喺眼裏邊咧注射一啲抗增生血管藥。咁今日咧時間有限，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咁希望大家咧都係身體健康。咁你哋咧就定時，可能去到一個年紀，定時能夠有眼部嘅檢查。咁希望大家咧努力上堂，加油！